魔戒姐老師嚟緊啦！早晨，魔戒姐老師。早晨啊！長話短說，今日請到一位嘉賓嚟同大家上堂。嘉賓就係我哋嘅達摩鬼船長喺南蠻國留學嗰陣時所認識到嘅一位偉大天才妖術家。南蠻國嘅一位偉大天才妖術家，一定好犀利噶啦！佢叫做特拉曼華斯。佢係表演雜技嘅魔術師。唔係魔術師，係特拉曼華斯。算啦，唔理乜都好啦。特拉曼華斯，有請。哎呀，特拉曼華斯，有請。以為特拉曼華斯，有請啊！哎呀，你好，真係唔好意思，我嚟遲咗啊！呢堂係由我嚟教嘅，希望大家學得開開心心啦。魔戒之老師啊，會唔會係搞錯咗啊？呢位大叔真係南蠻國嘅妖術天才嚟。你哋睇下佢有個光環嘅，呢樣就係妖術嘅證明。閃啊閃啊！大魔好特別喎。哎呀，唔緊要。頸同頭髮都好犀利啊！特拉曼華斯應承咗我哋獨孤忍者，話肯幫我哋收拾忍術學校嗰班人。所以呢堂嘅內容就係同大家講解下行動嘅大綱。你哋話好得意啊！特拉曼華斯啊，而家你可以開始上堂噶啦。好啊，各位同學，請你哋開開心心學習南蠻妖術啦，請多多指教。認下我啦。喂，應該大聲啲先至係噶嘛。亂太郎啊，你係咪有啲功課唔識做啊？梗係唔係啦！唔係即係咩樹啊？黃昏嗰陣，我遇到件怪事。遇到怪事？當時行下路，小松田哥哥忽然間由後邊跑上嚟。小松田哥哥，小松田哥哥，咩事啊？咁快嘅？小松田哥哥竟然會跑得快過我，真係奇怪啊！你咁講係侮辱緊小松田哥哥喎。係侮辱。唔係啊，的確係有啲唔妥。三次郎、兵太夫，頭先小松田哥哥入宿舍進行熄燈前嘅例行巡查，我哋明明裝咗好多危險機關提升下我哋忍者嘅觸覺噶，但係啲機關完全攔唔到佢啊！平時佢一定係避唔到中晒招噶。今晚話避就避到，真係有啲古怪啊！真係好奇啊！係啊，冇錯啊！你哋咁講對小松田哥哥，會唔會係個田堂未有嘅大侮辱啊？咁唔妥，聽日問下小松田哥哥嘅上司吉野老師先啊！你哋話小松田尋日好奇怪啊？係啊，唔知老師知唔知內情啦？唔知啊，我覺得佢同平時一樣，一起身就打寫茶啦。你慢過佢。鼻涕。有啦。佢竟然用我哋校長張保持達嚟抹鼻涕。俾佢賣成咁嘅樣，哎呀！結果就梗係俾我哋校長省到立令咧，總之佢同平時一樣冇分別。真係冇佢收。
係時候要翻入課室噶啦。土墩老師，係啦，土真老師啊，你覺唔覺得小松田哥哥呢排好似有啲唔妥咁啊？冇啊，一樣咁大頭蝦。今朝仲攞咗我條火藥庫鎖匙當係倉庫鎖匙添，結果咧搞到火藥庫鎖匙唔知去咗邊啊！哎呀，而家所有老師都幫手揾緊呢條鎖匙啊！嗱，你話小松田係咪同平時一樣啊？係啊，情況就係咁啦，你哋今日要自修啊！幫我話俾莊左衛門知啦，係咁啦。情況就係咁，所以我哋要自修啊！係啦，我哋自修啲乜嘢好啦？唔知啊。哎呀，原來一丁班嘅學生未試過自修噶。原來係一甲班班主任安藤老師啊！我教嘅一甲班就犀利啦，唔單止做咗預習，仲加埋溫習添。啊，係喎，一丁班嘅水準咁低，叫你哋一個二個去補習就差唔多，要補習啊！咩話？坦白講啊，搞到大家咁忙，都係因為你哋班主任土井老師管理火藥庫嗰陣出咗問題啊！既然有咁蠢嘅學生，就會有咁蠢嘅老師。嘿，你咁樣算係咩態度啊？你點話我哋都冇問題，但係絕對唔可以咁樣中傷我哋嘅土井老師噶。激氣啊！咁唔啊，唔好啊！真係太過分啦！好啦，我哋已經揾到今次自修嘅課題啦，就係負責揾翻火藥庫條鎖匙，好冇？好啦，就由我哋揾我啦。硬係覺得安藤老師咁樣做係有心用激將法激我哋出手嘅。小丸啊，大家咁好鬥智，你就唔好潑冷水啦。對唔住。